係啊，大家好啊！我哋又嚟到咧，我哋嘅藝術治療嘅節目啦。今次咧，我哋請到嘅嘉賓咧，就係澳門咧註冊嘅社工，啱啱註冊、新鮮熱辣嘅社工咧，就嚟到我哋中間咧，就做一個咁嘅節目嘅。我哋歡迎啊！嗱，介紹下自己先好嗎？好，咁我自我介紹下先啦。我係阿珊啦，咁樣就啱啱今年畢業，啱啱註冊嘅一個社會新鮮人嚟嘅，新鮮嘅社工啦，係啦。OK， 好，咁咧就好高興啦！嗱，佢哋啱啱咧嚟到台灣旅遊嘅，咁我就好好奇啦，因為咧佢爸爸媽媽話佢咧從細到大咧一路咧只係得個志願咧就係要做社工，但係咧我哋都唔明白點解會係咁嘅特別嘅現象。咁啊，而家特別訪問下你，究竟你點解從細到大會諗住想做社工嘅咧？其實好簡單嘅，咁由細到大，自己都喺啲社福機構度玩啦，咁之後細個咁啊都接觸到好多社工啦，咁樣，咁先不論話啲咩先啦，咁樣，咁啲社工都好熱心咁樣，即係譬如話有咩唔識都會教我咁樣，我遇到啲咩困難都會去幫我咁樣，咁生命影響生命啦，咁樣，咁當你俾人影響咗，即係你叫做話有個正面影響啦，咁你亦都會想做翻呢個角色，都會想話想成為下一個影響人哋生命嘅人咁樣，咁所以就想做社工咁樣咯，即係並唔係話咩我要做英雄啊，做啲咩，並唔係嘅，純粹就係今日可能我跌低咗有人幫嘅，咁可能話你落雨有人幫你擔住把遮，咁你可能就他朝有一日你就會想成為當時原來我落雨人擔住把遮遮咗我嘅喎，咁我就會想做擔住把遮嗰個人啦咁樣咯。我又好好奇問下喎，咁跟住咧，你真係好實際咧，就去到間學校咧，讀完社工係翻嚟啦，又實際咧就考到呢個社工啦。咁你對於呢個社工未來嘅行業咧，你自己有啲咩諗法或者有啲咩期許咧？諗法其實我覺得還好嘅，因為我覺得即係澳門嘅社工嗰個系統啊，或者所有嘢係我哋要不斷咁成長啦，因為始終時代就係一個好大嘅巨輪咁樣，咁每個時代都會有唔同嘅時代嘅困難同埋煩惱啦，咁樣，咁我覺得我哋要與時並進嘅，呢個係第一啦。咁你話發展期望嘅話，我覺得更加多嘅可以係一啲嘅機構上面可能話多一啲嘅社工位啦，咁樣，因為始終澳門嘅社工其實你話夠唔夠咧？好老實講，未去到話好足夠啦。第一，咁第二就係話可能如果有能力嘅話，可能就係話即係仲有一樣嘢好現實就係社工嘅培訓啊，都係要一定嘅資金同埋一定嘅一個叫錢啦咁樣。咁你如果要培訓到一批社工嘅話，咁好簡單，你讀完書可能就係佢叫讀咗個書咁啫。咁但係問題係，可能佢哋會有啲嘅經驗啦，一啲技巧啦。咁都會有所不足嘅，咁可能未來如果有能力嘅話，可能就係話喺呢啲嘅培訓上面，可能話多啲資源咁樣，令到一啲嘅澳門社工話唔好話咁，即係新鮮人咁樣，唔使話我俾咁多嘅錢去叫先獲取經驗咁樣咯。咁樣呢個我個人睇法係咁啦。咁第二就係可能亦都好現實講就係可能要。呢個層面就係講緊一啲嘅社會大眾層面，就係譬如話大家可能會覺得社工就係傾下偈，冇其他嘢做咁樣。咁其實可能話正一啲咁嘅觀念啦，或者一啲咁嘅情況，可能令到喺社工嘅一啲嘅介入工作上面啦，可能會比較困難咁樣啦。咁甚或者我再講多一個故事啦咁樣。當初我一個朋友見到我知我讀社工啦，佢就講咗句話：喂，我都係唔好揾你啦咁樣。咁嗰時我都好奇，點解唔好揾我咧咁樣？咁我後面問翻先知，原來佢覺得話有問題嘅人先會見社工喎咁樣。咁好老實講就係咁有呢個觀念喺度，咁可能我哋要做一啲介入嗰陣就係話我哋行到過去，佢哋就覺得原來我係有問題，所以社工先過嚟睇住我嘅喎咁樣。咁係咪會對一啲嘅介入上面令到佢哋有一層隔閡，同埋令到我哋叫所謂嘅有需要嘅人士係會更加難去向社工開口咧咁樣，咁呢個我都覺得係澳門而家要留意下嘅一樣嘢咯咁樣。我就好好奇嘅問題就係你細個時候咧俾社工影響，你有冇一個深刻嘅印象係發生咗咩事能夠即係俾你感動，即係你覺得感動到你想做社工嘅某一件事，你有冇咁嘅印象記得咧？即係有啲咩事？係最深刻嘅，響你細個時候接觸社工呢個印象，有啲咩事咧比較深刻？其實就唔係
單一事件嘅，佢係一系列事件啦咁樣。咁因為其實我自認我細個都係一個比較唔係太聰明嘅小朋友啦，讀書又唔好啦，又唔聽話啦咁樣。咁嗰陣時真係要見社工嘅，可能我嗰陣時仲細個，未了解咩係見社工咁樣。咁但係你嗰一刻會發現就係呢個姐姐係會幫我做好多嘢嘅喎，幫我去教我去點樣做一啲嘅時間規劃啦。即係譬如話，因為以前我係一個比較混亂嘅小朋友啊，我唔識點樣做時間規劃，甚或者係日常嘅生活可能都係比較即係基本上可能話死面刷牙食飯呢都會識嘅。咁但係你話佢再進階少少，可能就真係有啲困難咁樣。咁咪佢哋去教我點樣做一啲嘅生活培訓啦，同埋一啲嘅我哋叫做人際關係嘅一啲嘅學習咁樣啦。咁呢個位就令我好感動咯。咁同埋就係即係自己即係咁，我哋做社工之前都要做實習噶嘛。咁自己都係嘅。即係當自己體驗翻呢個角色嗰陣時，亦都會揾翻當初嘅感動咯，咁樣呢個小故事分享咁樣咯。好啦，嗱，我即係今日真係認識咗你，咁咧你就話，哎呀，藝術治療呢樣嘢咧，你都好中意嘅，同埋好想學。究竟係咩原因你想學呢樣嘢咧？藝術治療係咁好簡單啦，因為藝術治療本身我聽翻嗰個原理就係要令到嗰個我哋叫做嗰個叫受訪者啦，或者叫 case 啦咁樣，咁去唔記得咗嗰個唔開心嘅感覺啦。咁其實好現實講，而家大多數嘅都市人可能即係都會為咗一啲嘅小事或者一啲嘅事而唔開心咁樣，先唔好講我哋叫抑鬱症患者啦，甚或者其他啦咁樣。譬如我哋有個好經典嘅一個句子就係話，你一日24小時，你會唔會1-2分鐘為咗嗰2分鐘而去唔開心23個鐘啊？咁樣係啦，可能有啲人就會話：喂，好荒謬喎，邊有可能啊？但係正正就係現實上，可能係而家好多都係會話我可能嗰1-2件事唔開心，咁我就唔開心咗成日咁樣，都會有嘅，係啦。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就話呢個位就係我哋更加都市人要去學，要去更加去做藝術治療個位，就係要去將呢件唔開心嘅事暫時放低咗先，係啦。咁同埋藝術治療有好多唔同嘅嘢噶嘛，譬如係話一啲嘅表達嘅一啲嘅表達性嘅藝術啦。咁我亦都可以話透過一啲嘅藝術表達而去了解或者叫表達到我自己內心，或者我而家呢刻講到啲咩。因為好老實講，有啲我哋叫 case 或者一啲嘅user 啦咁樣，咁佢哋可能呢一刻佢可能真係講唔到咩俾你聽，但係你俾張紙俾幅畫佢，可能佢畫到話俾你聽，我呢刻諗緊啲咩喎，我呢刻有啲咩嘅需求，睇到自己啦咁樣。咁所以就話點解呢個位更加會令到我想學呢樣嘢咧？咁樣呢個就係令到我更加想學藝術治療嘅一樣嘢咯。咁你有冇曾經接觸過藝術治療啊？有冇曾經接觸過啊？有嘅，我係一個上堂嗰陣時有個老師啦，咁阿馬老師啦，咁樣咁亦都有講過一啲藝術治療嘅。嗰陣時亦都我哋有一份功課都係玩藝術治療。咁雖然我做出嚟個報告同藝術治療好似話爭少少咁樣，咁但係都有用到藝術一啲嘢咁樣啦。咁其實自己做完之後，其實你會發現其實你做嗰一刻咧，你會 feel 到自己係真係會掉低咗啲唔開心嘅嘢。你嗰刻你係會專注咗嗰刻開心嘅嘢度。咁好正如我話齋就係好多人放唔低嗰一刻。係啦，咁而家藝術治療就放低咗嗰刻啦，咁樣咁就因為放低咗，所以先可以話有一個嘅好好嘅一個短暫嘅好嘅時光啦，咁樣即係好老實講，而家都市人連一個短暫嘅好時光我都覺得好難揾到嘅。咁但係但係咁，我覺得就係話喺藝術治療嘅時候，我哋可以做到有一個美好嘅短暫時光，已經好好噶啦，咁樣呢個位就係我體驗完之後，所以就會令到更加想做藝術治療嘅其中一個原因咯，咁樣。其實我哋嘅節目咧叫藝術陪伴啦，都係一個藝術治療嘅一個方式嚟嘅。咁今日咧聽到你咁美好嘅經驗咧，我哋已經覺得好療癒啦，真係多謝晒你。咁而家咧好似澳門咧自殺嘅年輕人咧越嚟越多啦，你有啲咩睇法啊？對於呢個現象係？其實好老實講，呢個現象有少少無可避免嘅。點解咧？因為其實我亦都好簡單咁講，就係一個人嘅一個情緒啊、困擾或者所有嘢都係由好多方面組成啦，有佢嘅家庭啦、人生經歷啦、社會背景啦、雜咁樣。咁其實好老實講，就係你其中一個環節出現咗一啲嘅情況，咁你就會可能會令到成個環環相扣，就叫做話成個骨牌就冧咗咁樣嘅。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要我講話有冇啲咩嘅改善或者睇法咧？其實有嘅，就係我個人認為就係第一啦，就係其實個關懷性要夠，因為點解咧？
人咧就係一個好需要關懷嘅一個動物或者生物啦。咁當你關懷足夠嘅時候，其實咧嗰個自殺情況會相對減少啦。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可能係一啲嘅環境啦。其實我哋可以從環境入手嘅，即係譬如我哋一啲嘅學習嘅環境啦，或者一啲嘅家庭嘅環境啦。咁家庭環境好老實講固然難改變嘅，咁但係家庭成員多一分嘅理解或者多一分嘅讓步，其實會唔會有影響呢？係會有嘅。咁呢個就可能話大家慢慢協調做下嘅話，咁都有機會改變到啦。咁但係你話大改變嘅，好現實講，我哋都負翻責任講，其實係比較困難嘅，係啦。咁所以就先小改變咁樣，先做咗小改變嘅話，咁至少結果都可能會有唔同啦。咁同埋講下學校啦，因為年輕人最常接觸嘅就係學校啦，咁樣即係我講緊比較細少少嗰啲啦，咁樣。咁其實學校嘅人際啊，學校嘅朋輩啊，甚至課業壓力都係一個原因啦，咁樣。咁其實好老實講嘅，每一個唔同嘅人有唔同嘅情緒、唔同嘅困擾咁樣，咁我哋叫對症下藥啦。我都冇話一個好特別好籠統咁樣可以直接講晒。咁但係我就會講一樣嘢就係將心比己咯，即係可能你係在於一個教育者，或者在於一個嘅我哋叫咩啊？或者一個叫同學生有連結關係嘅人啦，咁都好啦。即係希望可以話叫做俾一分多一分嘅關懷俾青少年，或者係試下諗下呢個青少年而家呢一刻。唔好話佢最需要啲咩，佢面對緊啲咩困難就得啦。可能話佢最需要呢啲咩，可能係一啲好後期嘅一個諗法、一個講法啦。咁但係當你了解到佢而家呢刻面對緊啲咩困難，咁可能你就會有一個嘅協調啦，或者一啲嘅讓步咁樣咧。咁對佢哋嚟講咧，都係一個令佢哋叫喘下氣嘅一個情況，亦都可以令到佢哋話多一個機會去叫做話停一停、諗一諗，唔好去做一啲咁衝動嘅事咁樣咯。咁其實老實講，每個人都有唔同嘅情緒同困擾啦，咁影響佢哋嘅即係可能叫自殺嘅原因都唔同啦，咁樣咁，但係我都會用翻多一句，就係用翻整體都會講翻就係多一份嘅理解，多一份嘅讓步，咁可能大家就會覺得舒服啲啦，或者就會叫做我哋叫停一停諗一諗咁樣咯，呢個就係我嘅睇法咯，係啊。哇，非常之好啊！今日我哋嗰個節目咧，真係學到好多嘢。其實你個年紀好輕咋係咪？今年啱啱畢業22歲咯。22歲係啊，就可以體會到呢個社工嘅精髓喺度。咁樣陣間咧，我哋會有一個音樂療愈嘅，就係學阿山話齋咧，就話我哋專係睇我哋好嘅一面啊，將我哋咧負面嘅嘢咧就盡量唔好睇。咁一陣間咧，我哋有一個音樂療愈咧，就係咧帶領大家咧掀埋眼、深呼吸咧，去慢慢咧體會到咧我哋點樣去睇翻正面嘅嘢。點樣去睇翻我哋自己好嘅嘢，跟住咧珍惜翻我哋嘅人生。咁最後你可唔可以講一兩句鼓勵而家嘅年青人啦？可以啊，冇問題啊。咁一兩句啊，我諗下先。頭先都講過，係都講過。再重複一次啊。不過我會講轉一轉嘅，我就會話係我會咁講啦，就係有啲嘢我哋一日未去到個底度。咁亦都即係證明話呢件事即係仲有得拗啦，仲有得打翻彎啦，或者甚或者仲有希望啦咁樣。有啲嘢我哋亦都係我哋有情緒有情況嘅，亦都可以揾身邊嘅人去講啦咁樣。求助並不可恥嘅，呢個好老實講。如果你話求助好可恥嘅話，好老實講，咁我哋呢個職業就唔會存在喺度噶啦，咁樣亦都我哋就唔會喺度啦。咁我哋會變咗另一樣嘢噶啦，咁樣。咁所以我就同翻咁多個青少年講嘅，求助並不可恥。如果有任何事嘅話，亦都可以同身邊人去講去傾，係啦，咁亦都可以揾社工去傾啦。社工唔係話你有問題先見你嘅，唔係嘅。好多時候你嘅人生有啲咩迷茫，好多時候你嘅人生有啲咩需要去叫商討嘅，我哋社工都會喺身邊嘅，社工會伴你左右啦，係啦，我會咁樣講嘅，係啦。好，咁我哋嘅 slogan 咧，今日就話求助並不可恥。係咪我哋一齊講啊？1、2、3，求助並不可恥。多一啲關懷，多一啲相信，多一啲陪伴，可能你就會走出呢個谷底啦。我哋今日嘅節目咧做到呢度，同大家講拜拜啊！拜拜。請你慢慢閉上眼睛，深呼吸，揾一個你舒服嘅坐姿，
我哋聽聽內心嘅聲音。求助並不可恥，其實我哋嘅內心係可以看到光芒㗎，可以感受到溫暖㗎。讓我哋拋開所有嘅羞恥感，一啲唔開心或者繼續讓自己流淚嘅一啲事情，我哋暫時擺低，我哋重新揾到我哋身邊光嘅來源、愛嘅來源，好好地、深深地接納自己。關懷自己，擁抱自己。太多嘅眼淚係睇唔到前面㗎，所以我哋要抹乾我哋眼淚，去重新睇返我哋嘅前路嘅方向。有一啲嘢係唔需要執着㗎，我哋就放開，可能會俾得我哋更輕鬆嘅一個感覺。當我哋看到光嘅時候，就可以點亮我哋黑暗嘅心房。我哋因為咁樣而唔再喊啦。我哋因為咁樣，我哋再有希望。傷心與快樂其實喺一線之間㗎。我哋可以睇住快樂嘅一面，重新燃點希望。以下呢首歌呢，叫做《笑傲人生》，希望大家鍾意。曾經生病時，心裡拿着長長的羞恥，害怕朋友遠離，害怕眼光不再允許，在黑暗裡鎖着自己，怕被世界遺忘的呼吸。可我看見光，點亮心房，老師托舉我溫暖的肩膀，陌生同學寫下的力量，讓我哭泣，也讓我堅強。原來愛就在身旁回響，像一個家，深深接納的懷抱。淚水在疾行的路上，痛苦湧上來讓我跌撞，直到那句話提醒，原來是我傷害自己，我才懂得放開手心，不再困在過去的傷痕裡。可我看見光，點亮心房，老師托舉我溫暖的肩膀，陌生同學寫下的力量，讓我哭泣，也讓我堅強。原來愛就在身旁回響，像一個家，深深接納的懷抱。傷心還是快樂都在我心中選擇，剎那間轉身，淚水變成笑容的歌。我笑着走出來，不再害怕傷害，在這條路上每一步都有愛，勇氣在心中盛開，幸福隨風澎湃。我終於明白，擁抱自己，這是最美的存在。
己就是最美的存在。好啦，我哋今日嘅節目呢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嘅收聽，拜拜。